大家好，神魔之塔啱啱更新咗9.3版本，而家我哋一齊嚟解放火希。第一關只要我哋轉到5粒相連嘅火珠，我哋就可以攻到佢。而第2關呢，我哋只要需要有足夠嘅回動，應該冇乜問題，可以打贏呢一關。去到 boss 關呢，佢就要求要3 turn 入邊轉到15粒或以上嘅火珠，咁敵人就唔會打你。如果鍾意我呢條片嘅話，可以 like 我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 Kingo。